有人話慈悲只有超越人類先至可以有呢種咁嘅量度，所以我哋話邊個會慈悲啊？中國人講佛啦，佛就會慈悲。咁我哋都相信我哋嘅主亦都一樣因為佢係神，所以佢係慈悲。但係耶穌就話：你們應當慈悲，就像你們的父那樣慈悲。咁我哋咁有限嘅人，咁點樣可以好似佢哋咁無量？個慈悲係無量，即係唔會斤斤計較，樣樣咁度住算住咁。所以路加繼續就講，我哋嘅慈悲就係做好我哋可以做到嗰啲，做唔到嗰啲唔緊要，交俾天主。但係起碼可以做嘅就要做好佢，因為我哋點樣做，天主就會點樣用翻同樣嘅對我哋。所以我哋係一個好好嘅學習，使到我哋明白，使到我哋了解我哋嘅有限性。不過天主嘅恩寵就將呢個有限可以擴闊到超越我哋嘅無限。所以都讓我哋喺四旬期第2周開始，能夠用呢一種咁嘅心，用呢種咁嘅量度去生活，去對待我哋側邊嘅人。